大家好啊！又嚟到 Misfit 1+1，我係阿 Mark。上個星期就同大家分享咗點樣整黑糖年糕啦。咁今年咧就準備送牛迎虎，咁就決定用牛嚟去整新年必食嘅蘿蔔糕。咁呢一款嘅蘿蔔糕嘅靈感咧係來自清湯腩同埋蘿蔔糕嘅結合。咁目的咧就係為咗突出蘿蔔嘅清甜味啦，同埋單純濃厚嘅牛肉味道嘅。材料如下，咁其實步驟就好簡單嘅啫。咁第一步咧，我哋就將牛腱咧飛一飛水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同埋水、雞湯、所有嘅香料、冰糖放晒喺個大煲入面，然後就煮佢個半鐘頭。咁喺呢一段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白蘿蔔批皮啦，一半咧就係攞嚟切條嘅，另一半就係攞嚟刨絲。咁當你煲牛腱已經煮咗1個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蘿蔔條放埋入去煮。咁同時間我哋就可以切碎啲蔥，然之後咧就將牛腱咧撕成一絲絲。咁喺條片度咧，你會見到我將佢切成一條條啦。咁如果觀眾咧，你哋希望可以食到牛腱嘅口感咧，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切啦。之後咧就記得要攤凍佢啦。然之後我哋又可以熱油熱鑊，稍微咁樣炒一炒啲牛腱啦、櫻花蝦同埋蔥，目的咧係令到牛肉嘅表面可以帶一點嘅焦香啦，去從而加強翻牛肉嘅香味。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將燉麵、煎米粉、蘿蔔同埋其他嘅配料咧，充分咁樣混合同埋加調味。之後咧就再將佢哋倒入啲合適嘅模具入面啦。咁不過咧，其實我喺份食譜入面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先將牛肉湯同埋麵粉咧溝成粉漿，咁樣就要更加容易啲控制，因為咧煎米粉可能喺你加熱混合嘅過程之中咧變得半熟，而令到咧你蒸嘅時間咧會有所唔同嘅。咁如果你哋係用混合粉漿嗰個方法咧，就冚錫紙蒸佢個半鐘啦。如果你係同我喺片中嘅方法一樣咧，你就蒸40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蒸完之後一樣都係用筷子篤一篤佢，睇下有冇粉漿黐住啦。如果冇嘅話，就可以去攤凍，跟住咧就放落雪櫃雪幾個鐘。咁其實咧，我就建議咧就放雪櫃就雪一晚嘅。咁咧我哋就可以令到嗰個蘿蔔糕咧就更加結實啦。咁你切同埋煎咧都冇咁容易散嘅，咁所以我就直接切啦。咁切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煎到兩面焦香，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咁最後就當然要配翻我自己整嘅辣油同埋豉油去點嚟食啦。
中意我分享呢啲應節食品嘅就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然之後咧就喺屋企試下跟住嚟整，整完咧仲可以喺 Instagram 度 tag 翻我哋，咁我哋就可以互相交流啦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